baby. 5 Miss Nana. Hi kiddos， 今日 Miss Nana 要帶你哋去 India 印度去搵一班老鼠仔。我聽講啊，呢班老鼠仔雖然細細粒，但係佢哋個個都係大笨象嘅救命恩人嚟㗎。等我哋一齊睇下班老鼠仔究竟做咗啲咩好事。呢個伊索寓言故事叫做 The Mice and the Elephants， 老鼠和大象。喺印度首都新德里一條荒廢咗嘅村莊入邊，有一大班老鼠仔住得勁開心喎，日日喺啲水渠度上滑梯，喺啲垃圾堆度開 party， 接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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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接，簡直係生活無憂，快活過神仙啊！但係天公唔做美，一年村入邊發生咗大旱災，啲水塘乾晒，啲魚都變晒做鹹魚啊！有一日，一班大笨象搵水搵到嚟呢條村，但係佢哋冇打招呼，冇敲門，就揼揼聲踩住佢哋隻大象腿衝入嚟。踩到成條村都亂晒龍啊！老鼠爸爸就話啦：哎呀，我啱啱裝修完嘅廁所冇咗啦，我個別爹啊！老鼠媽媽就話啦：我個芝士蛋糕啊，俾啲大笨象踩扁晒啦，點食啊？成班老鼠仔都好嬲啊！但係佢哋知道自己體型上根本就冇得同大笨象鬥，於是就組織咗個代表團上去搵大象王申訴啦。老鼠代表就話啦：尊貴而又重磅嘅大象王，唔該你哋下次經過之前睇清楚我哋呢啲過緊街嘅老鼠，唔好當我哋透明，得唔得呢？如果你哋肯改路，我敢保證將來一定會報答你哋㗎。有啲咩要幫手，即管出聲。大象王一路聽就一路笑，哈哈，你哋幫我哋手，你唔好笑大我個口啦！你知唔知啊？我一隻腳趾就踩到你哋變柿餅啦！不過見你哋講得咁有誠意，好啦，我哋以後就改行隔離條街啦。幾個禮拜之後，班大笨象喺森林入邊度玩捉伊人，點知一個唔小心跌咗入獵人嘅陷阱入邊啊！班大笨象俾啲繩綁住晒，喐都喐唔到啊！媽咪啊，我唔想做象肉乾啊！咦，咪住，啲老鼠講過話幫我哋嘅喎，唔通真係靠得住？老鼠！啲老鼠一聽到啲大笨象求救，就即刻衝晒出嚟，每隻老鼠都用佢哋嘅牙齒咬啊！話咁快就咬爛晒啲繩，救翻晒啲大笨象出嚟啦！我哋自由啦 ，Freedom！ 大象王感動流涕，佢話：真係唔可以睇小你哋班老鼠仔啊！鼠仔細細，但係就幫我哋班大笨象逃出生天，真係多謝你哋啊！老鼠代表都好謙虛咁講：哈哈，唔使客氣。雖然我哋身形冇你哋咁重磅，但係一樣可以幫到人㗎。Yeah！
老鼠和大象嘅伊索寓言話俾我哋聽，就算我哋睇起嚟好細小、好微不足道，但係因為我哋嘅 kindness， 我哋嘅善良，所以我哋一樣可以幫到人，一樣可以好有貢獻㗎。善良嘅你，今日又做咗啲咩去幫人呢？幫媽媽手清潔屋企，同爸爸一齊去超級市場買餸，定係執返地上面嘅垃圾呢？呢啲都係善良嘅表現嚟㗎。Nice work！ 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結束啦。如果想聽多啲 Miss Nana 嘅伊索寓言，就請你幫手 like 同 subscribe Story Musubi 嘅頻道啦。